哇！當年第一次買樓真係一額汗啊！我好記得咧，當年咧我買第一層樓嗰陣時咧，我係冇睇過樓㗎。咁咧係因為咧呢層樓係個銀主盤，咁咧我就係去咗拍賣行嗰度咧，就係不斷咁樣舉手，就拍咗層樓落嚟啦。後嚟咧買咗之後咧，我先發覺係爭啲唔夠首期啊！不過最後咧真係好彩有驚無險咧解決咗啦。大家都講女人咧係好中意揸磚頭嘅，冇錯。咁我就係其中一個啦。同埋咧就係我當初嚟咗香港之後咧，我自己都住過一啲好惡劣環境嘅板間房啦。咁所以咧我就係諗日後我可以買更加多好少少嘅樓嘅話咧，創造咗一個好優質嘅環境咧，係可以咧俾翻一啲租客啦，甚至係一啲咧人在異鄉嘅港漂嘅。置業投資咧對好多人嚟講咧，始終都係終身大事。但係咧投資住宅物業咧，其實唔一定要買樓㗎。租上租形式嘅租務共利咧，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方法。